喂 Kelvin 啊，自從我哋開始介紹 Yamaha 之後咧，我哋都介紹過兩代啦嘅 Skin Diver 啦。第一代咧就係個面灰灰地嘅，然之後配一條魚鱗紋嘅帶啦，嘅鋼帶啦。第二代嘅就係你記唔記得啊？個 bezel 係撳落去先轉到嗰一款嘅 Skin Diver。哇！佢啱啱有一隻新㗎啦，咁我當佢係叫第三代咧，係一隻青銅款嘅 Skin Diver。其實個外觀上好接近嘅，但個感覺顏色上又好耳目一新。完全咧，你一望呢隻錶第一眼咧，就俾佢嗰個復古嘅味道吸引咗嘅。嗱，先講下佢個復古味道點嚟啦。嗱，首先青銅殼啊嘛，青銅殼就自帶呢個復古嘅 feel 啦。講真係咪？越戴越復古。係啦，然後你睇下錶面咧，嗱。錶面其實佢咧，我哋叫做呢個叫霧面啊，即係咧其實佢係啞色少少嘅，咁啊又加翻少少復古味，有啲朦朧嘅味道。係啦，即係朦朧嘅魚類係啦。仲要你睇下啲 index 其實好得意㗎，你見到咧佢369嗰啲位置咧，咪好似有個梯形咁樣框住佢咁嘅，超大嘅呢個咁嘅，即係一來好易睇啦，二來其實就係嗰個復古個味道咧就再勁咗。每次介紹 Skin Diver 咧，我一定要讚佢呢個 index 嘅呢個369真係做得太靚。係啊，靚仔。咁但係咧，你睇佢啲 index 啊，同埋睇嗰啲針咧，其實嗰啲金屬嗰啲反光位啊，其實再 contrast 翻佢，你話霧面處理啊，又呼應翻個青銅殼啊，成件事個味道咧，復古嗰件個感覺加埋啲對比咧，真係恰到好處嘅。佢啲指針都有啲可以解説下，因為佢話個時針其實係一個邊支打邊支咧，係啦，時針就話佢係一個圓筆形嘅時針啦。係啦。咁啊，分針就係一個咩？箭嘴位啦，箭嘴啦，然之後秒針咧就係個 lollipop 啦，係啦，個板糖嘅係啦，秒針啦。咁嗱呢隻錶佢都係沿用翻 CMM.20嘅機芯嚟嘅，珍珠台嘅機芯嚟嘅。咁呢個機芯之前都講過，其實個準程度係差唔多去到-3正7個級數，接近天文台認證嘅級數嘅。係。咁同埋成日我都提漏啊，介紹 Yamaha 嘅自家機芯嘅時候，呢一啲機芯咧。佢嘅 warranty 咧係去到有5年咁長嘅，OK 係啦。然之後呢個錶都係 Skin Diver，通常都係39mm 噶啦，用得珍珠陀一定係薄噶啦。咁啊厚度係大約10mm，咁有一個卜形嘅藍寶石水晶面，係啦。講完個殼，係嗰條帶，係條帶今次條膠帶係用FKM 嘅膠帶嚟嘅，靚嘢，冇錯。喂阿 Kenneth，以我所知，而家我哋講緊呢一隻顏色咧，其實係限量版嚟嘅。係啦，灰灰地呢一隻係啦，限量版嚟嘅，限量200隻啦。咁咧嗰個限量版嗰個序號咧，都會喺頭先講嗰張即係 warranty card 上面咧，其實會 mark 咗喺上面嘅。係啦，另外一隻綠色嘅版本咧，就係無限量版。OK， 好，係啦，無限量版 supply 啊，係啦。咁但係另外都我哋睇睇啦，阿小編去一去就睇睇個夜光效果啦，即係都係靚仔嘅，有保證嘅夜光。Yamaha 出產我真係覺得嘅比較安心少少。我自己介紹佢都講得人實開心嘅，靚啊！嗱，提少咗一樣嘢，Skin Diver 佢係潛水錶，所以佢防水係300米嘅。總結呢隻錶，即係我自己嘅感覺啊，佢當然有翻 Skin Diver 嘅元素啦，但係一隻青銅錶嚟講，佢呢次用嘅顏色係大膽嘅。通常一般青銅殼嘅錶咧，保守啲啦，係啦，配翻啡帶啊，配翻啡面啊。今次係居然有灰色出現，有綠色出現，都係一個耳目一新嘅感覺。